Mr. Four，你以前喺警隊嘅喎。而家考入嚟 DOJ，一定有你嘅高見嘅。講真，我哋呢份工作咧就好似一盞殘顏嘅明燈，將有罪嗰啲人定罪，還無辜者清白。明知道個犯身有事，但冇證據，我都要放人噶，冇辦法噶。一個誤判就會摧毀一個家庭。喂，你 friend 俾100個人打緊牌，一嚟幫手。喂，唔係啊，打緊100幾人啊！